Hello，好開心見到大家加入善義工嘅大家庭啊！我知道好多新朋友，即使好似你哋咁呢，第一次就喺度準備聽嗰啲忙嘅電話，即使對面得把聲，咩都睇唔到嗰陣，個心一定跳得好快，好緊張噶啦。唔靈要話呢個感覺係絕對正常嘅。等我哋今日一齊慢慢睇下呢個3L 清淡法嘅精華啦。我會喺呢度陪住你一齊學。當時係幫大家打支長聲針咯。你試下想象下一個情況啊，如果傾傾下電話對面突然之間靜晒，完全冇聲，你覺得佢係喊緊定係做準啲啥事呢？呢個問題真係好真實㗎。呢個亦都係我哋淨係靠聽覺做介入最驚險嘅位咯。我哋冇得睇對方面色，一切都要靠把聲。就係因為咁，我哋先至咁需要學識呢套3L 方法，等大家喺電光火石之間做啱個判斷嘅嘛。平時我哋面對面同人傾偈，有好多非語言嘅提示感啊，例如可以睇到對方嘅表情啊、小動作啊，好容易就估到佢諗緊咩。但係做熱線呢，我哋淨係得啲聲可以聽，就好似蒙住對眼行路咁，有極高嘅不確定性㗎。所以呢，每一個呼吸聲，每一下停頓，甚至背景嘅雜音，都係我哋用嚟破案嘅救命迅速嚟㗎。咁究竟咩係3L 呢？其實即係 look 觀察、listen 聆聽、link 連接，咩3個步驟，聽落好似好學術咁。其實講白啲，即係好似蝙蝠用超聲波探路咁去睇嘢，然後用你把聲去攬住對方。最後幫佢織翻個安全網。好啦，等我哋逐個步驟慢慢拆解下啦。我哋先睇下第一個 L， 即係 look 觀察啦。喺電話裏面，我哋明明咩都睇唔到噶嘛，咁點觀察啊？其實呢個 look 係叫你變做一個聲音神探咯，因為對面把聲其實就反映緊佢個神經系統都對發生緊咩事。你要用對耳仔代替對眼，去睇清楚佢當下嘅真實狀態啊！你試下聽下，如果對方講嘢好急，把聲好似鴨仔咁扁晒，仲要透唔到氣咁，其實佢可能得分10%嘅肺活量，處於極度恐慌狀態噶。相反，如果把聲平平淡淡，好慢，可能佢真係好抑鬱，或者有創傷後遺症搞到麻木咗咯。如果係好大聲、好堅呢？咁就係鬧到爆、血壓飆升整㗎啦。我哋不如想象下啲模擬情境啊，例如遇到急性焦慮，對方好急講我唔知點算啊，我透唔到氣啊，又或者係極度憤怒，對方大叫，點解個個都針住我㗎？我哋一聽呢啲聲，個腦就要即刻識得分佢係焦慮定係憤怒啊。咁如果係傾傾下佢突然諗出聲呢，呢個位好重要㗎。其實都有分2種㗎。反思性沉默，即係你聽到佢喊脹或者深呼吸脹，呢個時候你要俾啲空間佢消化情緒咯，唔好急住出聲。但如果係危機性沉默，即係聽到啲奇怪嘅呼吸聲，甚至換個口水聲，你就要即刻用好溫和嘅聲去問下佢安唔安全啊，因為可能已經有危機發生影㗎啦。仲有啊，你一點真係超級緊要㗎。你哋一定要豎起支耳仔，聽下佢身邊啲背景聲音，聽到車流 V 吼聲、風聲或者有人打交嘅聲，呢啲就係判斷佢有冇即時物理危險嘅核心關鍵嚟㗎。一聽到呢啲聲，我哋就要諗下先係要揾危機處理中心或者專業人士介入啦。跟住我哋去到第2個 L，listen。聆聽啦，因為我哋冇得伸隻手去拍佢膊頭，所以呢個時候你把聲就係一個安撫佢嘅大聲公。你要想象自己好似一個阿媽扮像個肯整嘅 BB 咁，用沉穩溫暖嘅聲音去穩住佢個心，做佢情緒嘅磨囉。呢個就係聲音共同調節嘅威力啊！咁點樣用把聲去穩住佢呢？呢度講緊個同頻共振嘅秘訣。首先，你要接住佢嘅節奏，佢急你都有少少急，等佢覺得你明佢。然後呢，慢慢將自己講嘢嘅速度拉埋，把聲壓低少少，中間加多啲停頓。當對方好急緊講我死啦，
你就先用相為明快嘅語氣回應我去到，我聽到你好驚，然後慢慢將語速放慢，聲線也低講，慢慢嚟，我陪住你一齊深呼吸。好神奇噶，你慢慢講，透過聽覺神經，佢個心跳同情緒就會跟住你慢慢平靜落嚟噶啦。喺傾偈嗰陣呢，我哋要不停俾啲反應，即係講係啊，我聽整呢啲，等佢知道條線仲通整，有人陪住佢。你要講翻佢嘅感受出嚟，即係做角圖確認啦。例如可以咁講，聽得出你覺得好孤單喎，我感受到你好生氣啊。但係千祈唔好講，你要堅強啊，或者睇開啲啦，呢啲說話呀。呢啲說話會令佢覺得你好抽離，根本唔明佢，只會令佢覺得更加孤立無援㗎咋。終於嚟到最後一個 L 啦 ，link 連接呢個步驟就好似同佢一齊織翻個安全網咁，唔單止係幫佢搵身邊嘅人幫手，最首要嘅任務就係要幫佢將個靈魂拉翻入佢個身體度，等佢個腦由混亂回歸平靜先。點樣拉翻入去身體？我哋會隔空教佢做腹式呼吸，叫佢專注喺個度，氣氣嗰陣快少少，佔10%，然後慢慢用口呼吸，佔90%。呢個快式慢呼嘅動作，其實係去啟動佢個副交感神經，幫佢個心跳同血液真正定靜咁漲翻落嚟噶。當佢個人定咗少少，我哋就要幫係打破嗰個說道視野啦。人係崩潰嗰陣，會覺得全世界得返自己一個。我哋可以同佢商量，不如你先傳個短信俾你最新人嗰個朋友啊，然後你再打返俾我哋確認啦。咁樣同佢一齊合作，佢肯踏出佢第一步揾人幫手嘅機會就會大好多啦。不過呢，喺香港有一班好特別嘅求助者，我哋要加倍留意，就係隱蔽長者啦。老人家好多時唔識，亦都唔好意思表達自己好崩潰，反正會講我周身痛啊，唔好長社會嘅包袱咁。其實呢啲說話後邊可能收埋咗好深嘅絕望同埋垂死嘅念頭噶。我哋對聽奶者要夠呢先得噶。對住老人家，我哋唔可以就咁嘥個轉介電話號碼俾佢就算噶嘛，佢哋邊實搞咁多嘢呀？所以呢，只有佢同意，我哋就要主動出擊，幫佢哋直接打通危機處理中心。呢個主動嘅連結就係幫佢哋拆除心理炸彈嘅最關鍵一步咯。講咗咁多技巧，其實我想講下你哋啊，做熱線義工，每日透過條電話線去頂住人哋嘅絕望、憤怒同埋創傷，真係好重、好辛苦噶。所以如果你覺得好攰，甚至有啲替代性創傷，捉得透唔到氣，呢個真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嚟噶，絕對唔係你做得唔好啊。所以呢，我哋一定要識得幫自己心靈叉電。落金之後24小時之內，一定要揾戰友傾下偈，吐下苦水。臨離開中心之前，做啲鍛煉儀式，例如飲大杯水，做幾下深呼吸。我哋要克一幅心理防火牆，千祈唔好將熱線裏面聽翻嚟嘅負面情緒帶翻屋企啊！好啦，去到尾聲，我想留條問題俾大家諗下。今日你準備好點樣用你俾把聲去幫人哋支一條照明喪未呢？要記住啊，對嗰啲困喺黑暗裏面覺得冇勢彎轉嘅人嚟講，你俾把聲就係佢哋唯一聽得見嘅希望同勇氣嚟噶。慢慢來，我哋一齊同行啦！多謝大家。